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及吧嘅敗家生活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泰臣啊！喺度同大家講句唔好意思先，之前為大家介紹咗喺屋企整煨番薯啦，但係近排內地啊、雲南啊、湖北啦等等多個嘅番薯產區都有黑心嘅農戶，為咗令番薯嘅外觀更加光滑冇蟲蛀，違規使用咗啲禁用嘅劇毒農藥。據報呢一批毒番薯咧已經流入咗全國嘅20多個省份啊！呢樣嘢真係防不勝防啊！雖然我買嘅番薯咧係嚟自山東，但係真係唔好搏啦！就算我食剩一嚿啊，都唔好理，禮手掉咗佢。大家暫時咧都係唔好再買大陸嘅番薯啦，安全第一啊！言歸正傳，就嚟農曆新年啦，我諗大家咧都開始準備緊大掃除噶啦。跟住落嚟有一堆嘢係要介紹俾大家嘅。首先出場嘅係靜電貼。除咗可以貼喺廚房之外咧，仲可以黐喺任何嘅牆身，重點係唔會整甩牆灰。當你仲好搏命咁抹緊廚房嘅啲牆嘅時候咧，我一搣一貼就搞掂晒啦，慳翻唔少功夫㗎。連雪櫃都黐到，而家啲雪櫃啊，冷係靚咁。個面用晒啲拉絲工藝咧，如果大家係有用磁石啊、黐啲信啊、面膜嘅習慣咧，咁就要小心啦。太強力嘅磁石咧，掹唔起，一拖就會花。我已經花晒啦，我好後悔啊！點解唔一早黐上去？大家買嘅時候要留意，除咗尺寸之外咧，佢仲有兩款嘅。一款係有分割虛線，另一款咧就要自己 cut 嘅，視乎翻自己嘅需要去買就得㗎啦。咁大家除咗大掃除之外咧，日常生活中都一定會拖地㗎啦。之前喺新居入伙嘅時候咧，我就買咗微力達啊 3M 嗰啲地拖桶，唔可以話唔好用，但係咧個價錢真係貴啊，完全唔合乎性價比嘅。之後我就喺拼多多嗰度咧揾到一款基本上功能一模一樣。大細好適合香港家庭，用水量少啦，洗地拖、揈乾水，成個動作一氣呵成。解開呢個扣，咁你就可以洗地拖啦。轉停咗之後，拎翻起，佢就會棘咗喺上面嗰層，咁就可以揈乾水，然後打斜拎翻起，卡翻實個扣，你就可以攞去拖地㗎啦。不過呢啲地拖桶咧，通常都有個通病嘅，因為佢裡面嘅內膽咧係分體嘅，每次倒水嘅時候咧，佢都會流到成地都係水。如果咁樣倒嘅話咧，啲水就會沿住呢個邊咧流到去下面，流到成地都係。咁所以大家咧一定要就住，唔可以貪快啊！唔好話我冇講啊，翻去漏水罩型就冇啦。另外買嘅時候亦都要留意啊，千祈唔好買啲地拖棍係膠嘅，最好成支都係金屬。重係重啲，但係襟用啲啊嘛。而家拼多多一件都包郵喎，重啲有乜所謂啫？個價錢仲要係40蚊嘅喎，非常之抵啊！而家嗰啲咩微力達啊、3M 嗰啲喐下都幾嚿水，完全係唔抵玩嘅。新一年難免咧會想換啲新嘢，之前就有粉絲問我隻鑊鏟。咁我就拖咗一段時間都未得閒去講，買鑊鏟有啲咩要注意呢？有一樣嘢真係要注意嘅，除咗係不鏽鋼之外咧，就要睇下佢係咪一體成型啦。咁我呢度咧手上面有兩支鑊鏟，左手邊呢一個咧個頂係可以掹出嚟嘅。新買嘅時候當然係唔得啦，佢未鬆啊嘛。久而久之鬆咗之後咧，你就會發現裡面係空心嘅。咁即係話你每次洗完之後咧，佢裡面都會藏水啊，裡面會滋生大量細菌，諗起都覺得嘔心啊。睇翻右邊呢一個咧，佢係成碌過嘅，咁就唔會有頭先所講嘅情況發生啦。大家買之前一定要留意，同埋最重要嘅係留意佢個尺寸啊！普通喺屋企家庭炒餸嘅話，唔使買咁長嘅，37cm 就啱啱好噶啦。最緊要就手啊嘛！嗱，頭先講到啦，買鑊鏟最重要嘅就係注意佢個材質咧係咪不鏽鋼。咁我就喺拼多多嗰度咧就買咗啲不鏽鋼嘅鑑別液啦。咁啊只需要一滴嘅啫，3分鐘之內咧咁就知道佢係真定假嘅不鏽鋼啦。咁不鏽鋼嘅材質咧就有好多種嘅，咁就最靚嘅就係304、316啦。咁之後去到200咧，咁其實已經係一啲唔合乎標準嘅不鏽鋼嚟㗎啦。咁啱啱咧我就已經滴咗落去，頂你個肺！一直以為係不鏽鋼嘅材質，你睇下頭先所講嘅唔係一體成型嘅鑊鏟，已經變咗紅色啦。一體成型嘅呢度仲衰，寫住316嘅，又係紅色。咁呢個刀叉匙羹咧就係同一個系列嘅，亦都係變咗紅色嘅。然之後唔信邪，再攞埋其他屋企嘅不鏽鋼碟去做測試啦。呢個係寫住316嘅，又係變咗紅色。咁會唔會係呢支液有問題呢？我哋而家測試下。而家呢一個杯咧係 National Geographic 喺香港買嘅，同樣嘅時間佢都依然係綠色啊。咁
咁即係話支翼係信得過嘅。嗱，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真係買咗呢啲大陸嘅不鏽鋼嘅餐具啊、碟之類嘅嘢咧，一係就唔好做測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諗你之後都唔知點算啊，用好啊定係唔用好咧？唉，嗱，講起農曆新年又到春天啦。春天真係一個令我好討厭嘅季節嚟嘅，因為潮濕，啲衫晾喺露台晾極都唔會乾，焗住要喺屋企開抽濕機。我本身就已經有個摺疊嘅晾衫架嘅，但係個晾衫架嘅闊度咧同我個露台係一樣大，就算有碌咧，要搬入客廳都唔係咁容易啊！諗起都覺得煩啊！然後我就買咗啲酒店形式有條鋼線拉出嚟嗰啲晾衫神器咧，擺咗喺浴室，打算喺浴室開浴室寶乾衣啦。如果你有咁嘅諗法咧，就大錯特錯啦，因為條鋼線咧晾得多幾件嘅話咧就會得，而浴室寶嘅乾衣功能咧又係廢嘅。雖然佢個出風口咧係識喐，但係其實咧佢都係集中喺一點嘅啫，左右係吹唔到嘅。靠佢乾衣咧開一晚真係死得，電費又貴喎。之後我就買咗一支可以伸縮固定嘅晾衫缸，擺喺房。呢啲晾衫缸咧唔係唔好，但係用嘅範圍咧又係好局限啊。晾嘅件數咧又唔多，都係廢嘅。有見及此，我又買咗個晾衫架。呢個咧真係冇得頂啊！佢除咗收納方便之外，仲百足咁多爪，個頂仲可以掹出嚟晾啲襪啊、內衣褲。不過咧，呢個都唔係佢最大嘅好處啊，係佢因為有兩層啊，我就可以喺上面嗰層咧鋪啲毛巾，笠住下面啲衫，喺下面再放部抽濕機，幫啲衫焗桑拿，啲衫乾得快啲，電費咪又慳多咗咯。夜晚晾，第二朝瞓醒，啲衫基本上都已經乾晒㗎，4個鐘咋。收翻啲衫，摺翻起佢，將佢收喺屋企某一個角落都非常方便啊。講完晾衫架，咁就梗係要講埋衣架啦。嗱，呢度咧有幾款啊，一款係室內用嘅，另一款係室外用嘅。嗱，先講下室外嘅呢一款啊，佢有個彈簧喺度，可以自動回彈，掛又方便，收又方便，單手都已經可以操作到㗎啦，直接拍落去就得。而佢另一種咧係有防風功能嘅，咁就係呢個機械式嘅。當你掛咗上去嘅時候咧，有一個扣咧頂死咗支晾衫竹，咁你就唔使驚大風啲衫吹落街㗎啦。而我曾經咧亦都有買過一款嘅，佢係要自己將個掛鈎咧掛上去嘅。咁呢款大家千祈唔好買啊，因為係要兩隻手操作嘅，你收起上嚟咧非常麻煩。咁如果你係晾室外嘅話咧，咁你兩隻手先搞到咧就非常之唔方便㗎啦。所以大家如果要買啲室外露台用嘅衣架咧，咁就買呢兩款啦。呢兩款都非常好用。咁但係呢一隻咧都有個缺點嘅，就係因為咧佢呢個位咧，佢係有陣時會棘嘅。咁一棘嘅時候咧，要解啊或者要鬆佢咧，咁啊又會打膠啦，都係唔係太方便。所以我主張咧，大家都係買翻彈簧呢隻形式。好啦，之後要講室內用嘅衣架啦。我諗大家喺拼多多咧都見唔少呢一款㗎啦，又話係山姆同款。嗱，我唔知山姆嗰個係點樣啊？睇相嘅時候咧，呢一個衣架係好硬淨，頂佢個肺嚟到嘅時候咧，哇，軟到可以咁樣屈㗎。嗱，注意啊，我呢一個已經係加厚款嚟㗎啦。如果唔加厚嘅話咧，我真係唔知佢可以軟到一個咩程度。晾啲重少少嘅衫咧，佢都會變形啊。嗱，而家已經變咗形啦。咁但係佢有個好處嘅，就係如果你啲衫領咧窄少少嘅，佢都可以掛到，唔會整歪條領，直接將件衫塞落去咧，咁就可以掛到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冇打算換走佢，用住先啦。講完晾衫架、衣架，咁就要梗係講埋夾仔啦。咁以下落嚟嘅夾仔咧，大家千祈唔好買啊！真係用到把鬼火㗎，就係金屬夾仔。佢成個咧都係用不鏽鋼條屈成嘅，少啲指力嘅話都打唔開，用力嘅話個夾仔咧亦都會扭埋去另一邊，好難夾。頭先我講嗰個晾衫架嗰個夾仔咧就係呢一款啦，加上佢係為咗方便收納啊，佢仲勾咗喺晾衫架上面，你係好難落到手去打開個夾仔嘅。呢個係絕對嘅敗筆啊！所以通常我都係唔用嘅。之後就要講下膠夾仔啦，我都唔知設計嗰個人咧有冇自己用過，我唔知佢啲紋咧呢啲直紋啊係為咗美觀啦，整啲花臣上去啊，定還是係要嚟防手滑？如果係防手滑嘅話，咁就 PK 啦，你睇下，要嚟射青蛙咩？另外佢有個賣點就係話唔會夾到啲衫有痕，所以咧佢喺夾仔呢個頭位置咧有塊膠塞喺度嘅，即係呢塊黑色嘅嘢啊。但係呢一塊嘢咧係勁易甩㗎，甩咗又要執，
再唔係就唔見咗，勁討厭。細夾仔講完啦，就輪到大夾仔啦。呢個夾又有咩要彈呢？就係佢裡面又係分體㗎，又係勁容易甩。如果大家係晾出街嘅話咧，隨時甩咗之後咧會跌落街，就算砸唔到人啊，掟親啲花花草草都唔好嘅。嗱，最後順帶一提啦，近排好多人都研究緊點樣去洗洗衣機啊，又話個洗衣機裡面好污糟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喺拼多多嗰度買咗一款清潔劑。又話用60度水啦，咁啊洗一機咧，咁個洗衣機就乾淨晒㗎啦。咁洗衣機咧有冇乾淨我唔清楚，因為都係用咗1年啫。但係洗完出嚟之後，啲衫咧有陣噏味啊，唔使猶自可。洗完之後咧有陣噏味點着啫？我洗咗2-3機衫啊，個洗衣機啊裡面都仲係有陣噏味㗎。所以大家認清楚呢一款，大家千祈唔好買啦。今日條片就講到呢度，大家中意嘅記得俾 like、訂閱同埋 share，follow 埋我個 IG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